明明呢個係齋湯嘅，但竟然俾你煲個排骨湯啊，仲要好飲。特別係過年大魚大肉食多咗，近排又嚟又想補下嘅。咁今日你往分享嘅呢啖廣東靚湯呢，記得點讚收藏好噶啦。首先準備紅皮花生同埋生腰果各3克，洗乾淨之後呢，浸翻佢半粒鐘，咁樣更容易煲落煲出味噶啦。跟住準備3兩嘅鐵杆淮山同埋半斤嘅蓮藕，將佢切成細嚿，咁樣煲出嚟啖湯都會濃郁好多噶。記得用淡鹽水嚟浸住佢，費事變成黑掹掹唔靚仔噶啦。趁住呢個時間呢，我哋攞4隻香菇將佢切成片，然之後熱鑊冷油，將啲香菇爆香佢。各位姐妹，我哋過完年呢，就好適合飲翻啲清潤嘅湯湯水水。咁今日呢啖靚湯呢，就好啱我哋屋企嘅老人同埋小朋友噶啦，並且特別適合呢個時節。嗱，覺得啱用嘅話，去點翻小紅心收藏起身試試噶啦。跟住再倒埋啲蓮藕，同樣係炒香之後呢，加入大滾水。呢哋一定記得喎，我哋千祈唔好落凍水，唔係嘅話啲湯色就唔夠濃白噶啦。然後落翻啱先浸好嘅花生同埋生腰果，重點係呢3克嘅鷹嘴豆噶啦。呢啖齋湯好唔好飲呢？靈魂搭配就係你個鷹嘴豆噶啦，因為含有豐富嘅植物蛋白、維生素同埋多種嘅礦物質等營養成分，可以令到啖湯更加之香滑醇厚之餘呢，對指標都係比較友好噶。咁我將佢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噶啦，有需要姐妹可以睇睇噶。然之後俾多2片嘅薑片，大火煲滾之後轉翻細火，先煲佢40分鐘。跟住放埋啲淮山落去，繼續煲佢20分鐘。好，夠鐘噶啦，大家睇下，哇，煲到出晒味噶啦，飲起身呢醇香濃厚，啲精華都完全喺晒湯度噶啦，並且一啖飲落去呢，感覺過年啲油油膩膩呢，全部都清走咗，成個人都舒服晒。老婆，超正嘅蓮藕齋湯煲好噶啦，過嚟整啖先咧。好，嚟啦。真係濕碎棉花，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學識嘅姊妹記得幫老王點翻個讚，留關注啦，唔該晒大家。